大家好啊，我叫 Candy，我係一個地產經紀，主要係負責 Conejo Valley 呢邊嘅地產嘅。咁包括係乜嘢咧？Newbury Park、Dawson Oak、Agoura Hill、Oak Park 啊呢啲地方都係我主要 target 嘅範圍。咁今集咧我想講講咧，就係喺2026年呢個買家嘅市場。咁買家有啲咩要注意嘅事項？咁有3項賣家需要注意下啦。咁第一項咧就係我哋如果賣家咧就唔好忘記咗做佢個 preparation 咯。咁即是話，因為咧其實有一個市場調查咧研究指出，通常買家咧會喺頭個8秒入嚟你講間屋咧，就會決定買唔買你間屋嘅。咁所以咧第一個印象係好緊要嘅。咁所以咧就如果你準備賣間屋嗰陣咧，咁你就要清潔下你間屋啦，咁內外啦清潔啦。咁清潔嘅意思即係俾人感覺係比較新淨啊，或者翻新啊，咁或者一啲簡單少少嘅翻新啦，咁即係例如係油翻下油啊，咁清潔一般嘅清潔啊。咁你前後花園啊，即係啲花花草草啊，咁係料理下，即係俾人感覺有花花草草，即係睇落去好舒服嘅。咁呢啲咧都係需要嘅。咁油嚟講咧，咁其實而家咧一般買家咧，佢哋都中意比較光猛少少嘅。咁所以即係比較淺色啊，成間屋俾人感覺嘅淺色啊，呢啲咁嘅感覺咧係重要嘅，因為淺色睇落去咧就比較舒服少少，同埋大間寬敞。咁跟住 staging 啦，咁即係話將間屋咧擺得可能執一執佢啊，擺得比較簡單少少，即係唔好太多雜物啊。stage 間屋，因為咧其實有一個研究咧係講咧就係話如果 properly stage 咗嘅一間屋，同埋冇 stage 嘅一間空屋，邊間屋會覺得係大啲咧？唔係空屋嗰間覺得大啲，反而係 properly stage 嗰間屋先會覺得大啲喎。所以咧，其實 staging 咧都會其實俾人睇落去咧係一個幾好嘅印象嘅。咁如果可以做到嘅，咁就係咯，咁就可以 stage 下咯。咁如果唔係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嘅，咁我都可以俾到少少意見嘅。咁跟住嘅 preparation 係有啲咩咧嘅準備咧？就係我就會建議大家即係做一個 inspection 咯。Candy 啊，乜唔係買家佢哋會有 home inspection 嘅咩？係啊，冇錯。咁點解我又要做咧？咁幫佢做埋咁其實咧home inspection咧，如果你早咗做咗咧，咁你就會係即係處理翻嗰啲問題啦。咁大嘅問題你會處理啦。咁小嘅問題咁即係睇翻情況啦。咁你盡量都會執到去執。咁如果你執唔到，即係唔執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啲買家佢最嬲尾其實都會 home inspection 嘅，都會翻out咗嗰啲問題咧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佢哋都會 ask for repair 嘅。咁 repair 其實至少都2-3千蚊都閒閒地㗎啦。咁 depends on 個情況啦，咁樣。咁所以，但係你其實咧，你 home inspection 咧，其實都係幾百蚊。咁你做咗之後，你處理咗嗰啲問題，咁其實幫你慳咗個錢，唔會俾佢 argue，即係再 ask for repair 啊。同埋即係你已經係晨早已經做咗 home inspection 啦，咁所以你個 price 嚟講咧，佢哋都會知道已經係 reflect 咗 home inspection。咁所以 home inspection 咧其實係可以幫到你，而且亦都係可以將嗰個流程咧加快咗，因為你個 repair 嗰度咧就唔需要點樣再處理，咁所以咧就將嗰個closing 咧就拉快咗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嘅。咁跟住咧，咁第二點咧，其實你就要準備將間屋咧可以容易啲俾啲客即係 buyer 咧買家咧可以入嚟睇到間屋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如果你間屋係吉咗嘅，即係空咗嘅，咁當然啦就好容易啦可以入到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住緊而又係賣嘅，咁你就要準備定一
即係點啊？啲籃啊咁樣。咁當一收到有買家想睇嗰陣咧，你又將其他嗰啲雜物咧全部掉晒落去嗰個籃度。咁你啲或者貴重嘅嘢都掉埋個籃度。咁跟住咧就即刻咧就擺落去你嘅車庫嗰度。咁上車，咁你就即刻可以揸架車出去。咁你就方便好多。咁令到買家咧好容易咁樣可以入嚟睇你間屋咧，呢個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每個買家咧其實都係入完嚟，因為佢有興趣先上嚟睇嘅。咁如果你係咁唔方便到佢買咧，即係咁睇咧，咁佢其實可能會即係佢會揾第二間，因為市場上面其實唔係淨係得你一間，仲有好多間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即係可以俾佢好容易咁樣入到屋去睇咧，係重要嘅。咁另外咧，就因為我哋都想 encourage 啲買家入嚟啦。咁其實而家嚟講咧，其實賣家咧係可以唔需要俾買家經紀佣。但係如果賣家唔俾買家經紀佣，有啲咩唔好處咧？就係會 discourage 咗買家嗰啲經紀帶買家入嚟。咁甚至係咧，其實有啲即係我自己個人都有咁嘅經驗。個買家咧就係會同我講咗話：阿 Candy 啊，如果間屋要我俾經紀佣嘅，你唔好帶我睇嗰啲屋啦。咁所以其實你呢樣嘢咧，如果你話你唔俾咧，咁你就會係discourage 咗好多買家入嚟嘅機會咯。咁減低咗你自己可以買屋嗰個機會啊，同埋即係如果你多啲買家入嚟咧，其實可以逼高個價錢，都個機會率亦都大啲咯。咁所以即係喺呢個立場嚟講咧，其實我會建議賣家咧都會係俾賣家嘅經紀佣咯。咁樣可以達到你嘅目的，亦都可以快手啊，亦都係個價錢咧，亦都可能會逼高少少啊。咁其實呢樣嘢係好嘅，所以我會建議係賣家咧都俾買家經紀佣，即係照舊用翻以前嗰個去 encourage 多啲買家入嚟。咁第三樣嘢咧就冇 overprice 你嗰間屋啦。因為其實咧買屋咧係一個人生嘅一個幾大嘅一個大事嚟嘅，即係因為相對起佢人生裏面咧最大嘅一個成交咧就係可能係屋噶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如果你 set 到太高咧，咁你會 discourage 佢去睇你間屋咯。咁所以你會等咯嚇，即係你等。咁可能最終你可能會都等到，但係當你等到嗰陣咧，其實你個價錢咧係要落，好可能咧已經係落到咧已經係 below 咗你個 market price， 因為你等得太耐啦嘛，咁好多人都會覺得你間屋係咪有啲咩問題，咁佢哋就會係將你間屋係咁減價講減咯。咁所以你太高嘅 set 得太高嘅價錢咧，你諗住你 set 高啲，同佢慢慢講價，其實未必唔係咁樣 work 咯。喺而家呢個市場嚟講，咁所以嚟講咧，你自己可以考慮下。咁反喺相對嚟講，如果你個價錢咧係比較平少少 below market price 少少嘅，咁你會係吸引多咗好多買家入嚟睇你間屋。咁多買家入嚟睇你間屋咧，就有機會咧係逼高咗你個價錢，咁去達到你嘅目的，亦都係可能會快少少去賣出你間屋嘅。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 overprice 你間屋。如果唔係咧，而家個市場咧就其實都2026年呢個市場咧開頭你2月啊3月啦，其實都係比較靜咯。咁就自己考慮下。咁今日講嘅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對今日嘅影片有啲咩問題嘅，咁歡迎大家可以留言啦。咁我收到留言之後，咁我會盡快覆返大家。多謝，拜拜。